喂，喂做咩？喂，你好啊，小係啊，燕姐姐啊，哎呀，你好啊，小燕姐姐晚上好。唉，你好啊，哎，小燕姐姐啊，嗱，我前幾日咧先同你練過線噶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唔記得，啊，我都同你講咗啦噶啦，咁我當時我肚裏邊即係嗰個 BB 已經有13周噶啦。哦，有3個幾月啊，嗯，係啊，咁因為咧我個仔咧即係喺3年前啊，即係出咗場意外，咁隻腳咧都已經殘廢咗噶啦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記得，係啊，我練過你噶。點樣啊？咁回歸家庭啊？你想？唔係啊，咁我咪一直都想再生到一個仔，係咪生到一個？但係咧，我老公一直都唔肯喎，佢仲要成日都防住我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嗱，嗰日咧我都唔記得同你講咯，小燕姐姐啊，即係我諗唔到啊，即係我老公呢個人啊，嗬，即係會做到咁絕噶喎。佢咧即係背住我偷偷做埋嗰啲絕育手術喎。絕育你話係咪？咧，係啊，絕育手術啊。你話做夫妻做到咁樣，係咪啊？所以其實咧，我揾第二個男人都係佢逼我噶。哦，咁你係後尾先至知道佢做絕育嘅啫。你揾第二個男人唔係佢逼你喎，係你自己想去揾喎。嗱，我都講咗啦，我想生到一個嘛，咁佢就唔同意咯，係咪？仲同我分房添，分咗2年幾。我知啊，嗯，我知啊。咁而家點啊？係啊，咁你咁後尾而家你而家係咪要回歸家庭啊？你想同我講？唔係啊，即係而家即係今年過年嗰陣咧，我咪同即係我呢個男朋友咪講好咗一齊翻佢屋企，即係佢屋企過年嘅啫。咁你咪冇但係翻咩？冇啊，因為我老公佢即係佢同意咗同我離婚，但係咧就又話同我陪呢個仔過完最後呢個年，哦，咁我咪陪咗呢個仔咯，係咪？你講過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咁點知我呢個男朋友就話我佢咯，就話即係過完呢個年咧，我咪再揾佢，但係佢而家就話要同我分手喎，仲叫我即係要我落咗呢個 BB 添。咁你講過啊？係啊，因為我老公有2間屋嘅啫，係咪啊？佢就哦，話，除非我老公買咗嗰間屋咯，佢就話分我一半咯，咁樣先公平。佢就話賣幾多間啊？買一間屋，哦，賣一間屋，將一間屋嘅錢嚟分你一半。係啊，佢就話咁樣先對我公平㗎。所以我今日上，咁我老公咪唔同意咯，所以我咪今日即係嗌我老公上嚟傾下咯，咁樣咯。你又約咗佢上嚟傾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啊係啊我見到有個匿名連咪，係啊，你睇下係咪先？我哋等等啊，嗯你等等我先，我連連佢先。嗯。喂，你好啊，小燕姐姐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哥哥。哦，好沙聲你好，你喎。好。係啊係啊，你就好。係佢咯。今日我老婆咧約我上嚟咧，佢係想同我講話將間屋賣咗分佢一半。小燕姐姐，你覺得咁樣合唔合理啊？我同佢講咗噶啦，嗰個男人係呃佢嘅啫嘛，人哋屋企有家庭有家室噶，佢係都唔信喎。咁我真係唔知喎。你真係亂講啊！佢邊度有家庭㗎？係咪啊？我都咁了解過㗎啦，你就係想拆散我哋。咁你要2間屋嘅咋？咁我即係要你買一間屋分一半俾我，都冇錯嘅咋。因為嗰間屋即係我同你嘅同你嘅婚後財產嚟㗎。哥哥，嗯，咁樣都合理嘅啫，係咪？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合唔合理啊？阿哥哥，咁你點樣認為啊？佢要求佢同你分手，然之後佢要你買翻間屋分一半俾佢。賣咗間屋俾佢就冇可能噶啦，因為嗰間屋咧就俾我留俾個仔嘅唯一嘅保障嚟嘅。嗱，錢咧我可以俾佢，但係咧間屋我就冇可能會賣噶啦。哦，你仲要俾錢佢啊？唔係，即係佢諗住賣間屋分咗一半俾佢啊嘛，係嘛？但係間屋咧係因為我哋有個仔，個仔咧前幾年出咗個意外啊嘛。依家嗰個腳係截肢噶。哦，所以明白。你講，哥哥。唯一嘅保障，所以嘅話間屋係冇可能賣噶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啫？咁佢嘅意思就係唔賣咯。咁
都想生到一個小朋友嘅啫，係咪？嗱，你偷偷去做埋嗰啲絕育手術，你都冇問過我感受。我即係想生到一個仔嘅啫。嗱，你都唔願意係咪啊？仲分房2年添，對我不理不問。你要冇當我係你老婆啊？阿哥哥，你有咩嘢同呢個女人傾嘅？唔係，我係咁諗嘅。你點諗？因為呢一個仔咧，依家等於少咗腳趾腳，即係四肢不全咁嘅情況下，依家咧我就想一心一意將佢撫養成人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冇會諗到咁多嘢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阿姐姐，咁我而家就係我而家肚裏邊都有咗 BB 噶啦，係咪？咁你個 BB 關佢咩事咧？所以我而家就係想嗰間屋，佢買咗一間屋，分一半俾我咯。阿哥哥，你有咩嘢同佢講嘅？咁因為嗰間屋係我哋婚後嗰間屋係婚後嘅嗰啲夫妻共同財產，我係咪應該分一半俾我嘅啫？嗱，分一半俾你可以啦，你聽我講，分一半可以俾你，但係你要帶走個仔佢。我問你憑乜嘢？你個老公攞住一個殘疾嘅仔，你輕手輕腳咁樣走，憑乜嘢？咁我變成咁樣都係佢逼我㗎。你唔好咁樣啦，你冇咁樣啦，你呢個仔殘疾㗎，你嗰個男人實係呃你㗎，有邊個帶一嚿錢去嫁人㗎？用下你嘅死人腦啦，都係忍無可忍啊！佢自己做得咁過分，在路公然去溝佬。呢個男嘅，我唔知你做絕育係乜嘢，我亦都唔知呢樣嘢。但係咧，我俾你嘅建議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佢要分走你一半嘅財產，得俾個仔佢，俾佢。啊，仲有冇男人等佢輕手輕腳咁樣出去嫁人喎？真係你嘅人嚟嘅咩？你同新抱有咩區別啊？你啊，我男朋友覺得咁樣唔公平啊！你個男朋友，你用下你嘅死人腦啦！如果你依家你同你個男朋友啊，話俾你聽，你第日可能仲要翻嚟求翻你個老公啊！冇錯啦，打嚿錢出去嫁人㗎，用下你嘅死人腦啦！佢而家即係同我分咗2年㗎啦，仲攞暴力我係咪啊？仲偷偷做埋嗰啲絕育手術添。哥哥啊，唔使㗎，你走程序佢都唔分得幾多㗎，好可憐㗎，我會俾個仔俾佢㗎。你一個仔係殘疾㗎，冇可能俾到錢你㗎。冇可能嘅，冇可能嘅。所以我而家同你講，你唔好同佢扯，你同佢打官司。如果你要同你老公離咧，你就打官司。哪怕佢依家冇咗腳，但係我仔我都咁中意佢。分一半俾佢，俾個仔佢，幫佢咁樣，要對等嘅。所以我而家想要多一個 BB，佢都唔肯，係咪啊？呢個姐姐阿一珍啊，你聽唔聽到？呢個哥哥應該係老實人嚟嘅，因為佢自己諗唔通。你聽唔聽到佢講嘢？人哋呢個男人好男人嚟㗎，既然間個仔都咁啦，你仲有心情去生第二個？聽啲口音咧，好似係咩喎？係咩喎？係汕頭嗰邊人嚟喎。咁咪因為我想生到一個，佢都一直都唔肯，係咪啊？梗係唔肯啦！佢仲偷偷做埋嗰啲絕育手術添，係咪？你當然間你自己錯晒，仲唔知道邊度？嗱，哥哥我同你講啊，就你根本嚟講，你個仔啊殘疾都係因為你㗎。如果唔係因為你你可以駁翻佢㗎，你明明可以駁翻㗎。我真係好可憐㗎。咁佢點解要做埋嗰啲絕育手術啊？我分喺其他個細路哥身上，佢仲唔同我講係咪？第二個都唔想，因為我唔想佢受到第二次嘅傷害。我唔生㗎啦，我就想一心一意咁撫養佢成人。就係咁簡單。呢個哥哥應該係直男。佢都已經做埋嗰啲絕育手術，我仲點同佢傾啊？係咪？我本嚟想你依家上嚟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同你講道理好，講乜嘢都係講唔通嘅。法律見啦，睇下法律會唔會分一半俾你啦。我唔想講啊，我唔想講。你嗰個仔係殘疾㗎。係啊，唔好同佢哋走法律程序就係啦。腳㗎。我唔想講咁多。俾咗你啦，嗱，呢個男嘅，你聽我講，俾咗佢個仔，俾咗佢分一半，叫佢攞走一半財產，對等嘅，睇下大家點樣分。你睇下你個嗰個男人仲要唔要你？你連個屋企門口都入唔到去啊！冇可能嘅，我唔會俾佢嘅，唔會俾嘅。咁唔會俾啦，走法律程序就係啦。你呢啲咁嘅女人做咩睇佢面色啊？
可唔可以俾我講句啊？喂，你嗰個契家佬覺得唔公平，咁咩叫公平啊？我因為想問。佢哋冇可能對我哋個細路公平唔係啊㗎，冇可能喂唔係阿哥㗎。哥，阿直男哥，你聽聽人哋講嘢得㗎，直男哥啊，其實佢咁佢咁死講係。蠢嘅呢個男嘅，話俾你聽，俾人哋蝦到死唔啊！係，唔好咁豬兜啦！一個男人真係愛你，你有冇錢啊？佢一撚樣啊會養你噶啦，真係，咁仲話要你賣咗層樓先同你一齊啊，傻閪啊！佢有冇俾禮金俾你啊？咩叫公平啊？咁我就問你，咁婚後嗰間屋我係咪應該分一半啊？梗係冇啦。我應該得㗎。係啊，你講得冇錯，你講得係冇錯。你婚後個屋你係可以分到一半，但係個小朋友係各自咁樣大家去撫養嘅。咁你呢幾廿年你嫁咗出去，你攞唔攞錢翻去養你呢個小朋友？佢有2間屋㗎。佢兩間屋，佢嗰啲係婚前財產嚟嘅，你管嗰啲婚後嗰啲就得㗎啦。做咩要你分前㗎？你有病啊姨！我係講嗰頭婚後㗎，咁嗰頭婚後你講嗰套婚後嘅係一半，我問下你嫁咗出去之後咧，你個仔係殘疾嘅，你攞唔攞錢翻嚟養佢？喺法律上咧分你一半，但係咧你嗰間屋咧，你係對呢個殘疾嘅小朋友係要贍養到佢終老嘅，因為佢係殘疾人嚟嘅。咁而家我即係要佢買1間屋嘅咋，咁分一半。話你依個仔咯。話你將啲錢俾你依個仔咯，做咩啊？你有咩得分啊？咁我仔以後我有能力就會幫佢。有幾多剩翻出嚟，你一樣要我有錢負責，肯定會攞嘅咯。一樣要追究你責任。你唔好咁簡單。嗱咁樣啦，嗱你做乜你正面答我？你嗰間婚後嘅屋係啊，啲人分咗佢賣咗，一人分一半，然之後個仔拱俾你，你過嚟追翻你依家現任個老公嘅撫養費就得噶啦。冇錯，點解唔可以咁樣啊？我問你點解唔可以咁樣啊？唔係公平嘅咩？咁當時嗰個仔係因為當時出咗意外，咁人哋都俾咗嗰啲保險啦，係咪啊？究竟你明唔明啊？真係有病啊！真係正面答問題啦。唉，呢個哥哥真係鈍嘅。再加上嗰個仔呢個一個哥哥仔，我同你講話，一河住你都冇俾佢啊！你打官司打到天腳底要打，唔好等佢咁好過。呢個男嘅真係縮嘅，呢個男嘅真係有病。唔係佢唔係疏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唔係疏，佢係一條筋啊！個仔殘疾㗎，邊個咁啱錢嚟醫？你個仔殘疾係因為你啊姨，你明唔明係因為你啊？因為我咩定㗎？我都講咗，嗰就係一次意外嘅，都唔關我事㗎，係咪？你帶我唔係，其實意外係點嚟嘅咧？哥哥仔，你自己講㗎。撞親我都話係意外咯，都唔係我嘅責任，係人哋撞我㗎。你隻腳撞斷係你隻腳，咪幾好咯？而家都到你㗎啦。真係㗎，你個仔咧上一世肯定係做咗啲咩陰質事，所以投胎到做你個仔啊！真係。係啊，你把嘴咁臭嘅，真係㗎。我都講咗係意外咯。啊姐姐啊，姐姐，個仔係因為你啊，而且你仲要攞走一半財產啊，仲養個仔啊。我邊個你？咁嗰個仔係跟佢姓啊？如果我嫁咗俾其他人，咁嗰個仔改姓都可以嘅啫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點解唔可以啊？咪俾可以啊，俾你改啊！我都冇講唔用佢係咪啊？係你哋自己喺呢度講。係啊，咁所以咪俾你咯，依家咪俾你咯，唔係俾你咯？點解你唔可以咪攞走佢？你問佢肯唔肯啫？個男朋友唔會對個小朋友好先，個小朋友殘疾喎，依家。你真係傻啊！依家係講呢啲喎，佢係我親生個仔嚟啊！依家要女㗎啦，呢個男嘅真係蠢到鬼咁樣。唔係啊，佢係直男啊！呢個哥哥蠢，點解你個腦咧？你邊度人嚟嘅啫？點解你蠢得咁凄涼嘅？連個半個灣仔都轉唔到過嚟嘅，真係啊！轉唔到。我想生多一個，佢一直都唔願意，係咪？佢仲一直同我冷戰，你以為我想咁樣嘅啫？咁我揾咗第二個男人，我都係要原因，係佢自己害我噶。點害你啊？係逼我噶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咁嘅基因仲去生乜鬼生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咁簡單嘅道理，聽嚟聽去聽唔明。阿哥哥個仔幾大？生乜鬼啊？咁嘅基因咩個仔啊？嚇死人啊！嚇8歲啦。佢仲偷偷背住我去。你依家將婚後係咪？將婚後嗰間屋，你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佢，點解？佢賣唔到，佢就攞唔到啲錢。我同你講啦，你去打官司啦，打官司，然之後你話俾個法官聽，你個仔係殘疾嘅，要贍養到佢終身嘅。睇下個法官會同你將呢間屋換咗佢分開嘅。冇錯啦，一間半都啱啦。你就算你擺間6分半你，咁你嗰啲醫藥費邊個出啊？你攞走啊？唔使嘈，哥哥，我教你。你將你婚後嗰間屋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，簽合同30-40年。租埋都冇問題，唔喐佢都冇事。唔係，佢聽得明咩？
阿豆，你以為佢聽得明咩？佢聽唔明噶，你一講我就聽得明啦。你明唔明啊，佢哋講佢聽得明咩？有好多嘢喺度咧，我同你講呢度啲人聽得明，佢聽得明咩？哥哥你明唔明啊？多謝你童年。哥哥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哥哥30-40年，聽得明未？即係我唔想，咁你有冇考我唔想慮過我做得咁感受啊？咯。嚇！我直男，你聽得明未？你揾個熟人啦。唔好嘈住，唔好嘈住，唔好嘈住。有個熟人40年啦。租咗間屋去，個意思係話哥哥你咁都聽唔明啊？你真係呢間屋唔可以買賣。哥哥，你聽唔聽？你人哋喺度話緊，教緊你，你聽唔聽得明人哋講嘢？租出去，我聽緊嗱你將間屋租出去，跟住因為間屋有租人喺身，就冇得跟住做。我嘅意思係叫你將你婚後嗰間屋租咗佢出去，賤平賤賤租咗佢出去，租30-40年又好，50年又好，租咗佢出去。啊，你聽我講，你租咗佢就賣唔到你間屋，然之後佢就喐唔到嗰啲錢，明唔明？嗰啲錢係治個仔咁就得啦，係啦然之後咧，到時嗰間屋咧就係你個仔噶啦，明白。明白啦係嘛？咁就唔使住咯。你有租貸起身，佢唔可以佢而家背住我偷偷做埋嗰啲絕育手術啊！真係㗎。屌佢啦，你咪講啦，你收啲啦，你咁講咁多嘢做咩啊？你做咁多嘢，仲喺度嘰嘰喳喳一個個嚟講，一個個嚟講，你講乜嘢啊，哥哥？呢個哥哥，你講乜嘢啊？因為我間屋裝修好靚噶，我所以嘅話，幾靚都好，租啊佢出去。你話都係多謝阿拉你，所以你做乜嘢啊？所以咧我又未諗住租出去嘅，諗住我哋一家人住嘅。有冇啊？你生屋企裝得咁豪華？誒，點講咧？即係我哋自己都比較滿意咯。你信我，你就租咗佢出去。咁講，而且仲要係長租。我而家係逼你做咩㗎？我而家真係走投無路㗎。嗱，你走投無路，你自己應該嘅。你俾阿一語道破講講啊！一語道破，你邊度人嚟㗎？香港。你我香港。係啊，因為咧你間屋咧，如果有租貸起身咧，佢係賣唔走你間屋嘅。而家係教你點樣保住間屋啫。哦，係啦，唔係關你間屋幾靚事，你明唔明啊？你間屋幾靚，佢轉個頭佢要焗你賣咗間屋，你就乜都冇啦。你交1000萬裝修都冇用啊！你明唔明啊，哥哥？嗱，我教你個辦法啦，你租俾你家姐，租俾你細妹，租俾你咩都好，有份合同就得噶，然之後自己去住啦。聽唔聽得明啊，直男？明白。依家咁樣講就明白啦，但係咧唔想做到咁樣咯。你話我你想做到點樣啊？你想做到點樣啊？因為你要，如果呢個女人一嫁咗之後，你要一獨自咁樣贍養到你個仔終老噶喎，你個仔係截咗肢噶喎，阿叔。你想我淨身出戶啊？咁我到你變做有個 BB 㗎，你話我以後點樣落台啊？超其實你關你咩事啊？你個 BB 你估你個老公啊？你嫁咧，你嫁個男人，你嫁個廢物，做乜鬼嘢啊你？人哋攞禮金翻嚟嘅，你唔係嘅，你要帶住幾廿萬去嫁人嘅。仲要帶埋個而家嗰條番薯嚟翻嚟索銀紙喎！屌你乜聽都未聽過係嘛？阿姐姐啊，阿姐姐，我同你講，個男仔肯定係呃你嘅，個男仔肯定係呃你嘅，肯定係滾友嚟嘅。你同佢講呢樣嘢冇用嘅，佢唔信嘅。佢點會呃我嘅啫？係咪？係咪啊？佢呃我同你講啊，我都成日同你哋講噶啦。如果佢真心愛你嘅，佢會俾禮金你，佢會俾生活費你，而唔係行去咧攞你嘅人血饅頭。呢啲係你個仔最後嘅保障，佢都攞埋你。咁你個仔以後食乜嘢啊，姐姐？你明唔明咩叫做食人血饅頭啊？你依家就係食緊你個仔嘅人血饅頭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咁你個仔點解會出事啊？你自己唔知嘅咩？你話意外啫。咁如果你唔係帶佢出去打麻雀嘅，佢點會出現呢啲咁樣嘅情況咧？哦，係啦，記得啦，你抵死㗎！我話俾你知，打麻雀嚟嘅咯。佢係意外。如果你唔帶佢出去，會唔會係意外咧？點解唔車親係你隻腳，係人哋係你個仔隻腳咧？你個仔咁細個，你咁大個，你都玩夠啦，你都行夠啦，佢仲未行夠嘅，大佬。我想問你一句，如果你分咗佢一半嘅後邊我同你講，佢長大一啲，佢會換一隻假肢；長大一啲，佢會換一隻假肢。佢要佢要補幾多錢啊？你知唔知一對假肢要幾多錢啊？阿姐姐，我唔理咁多。你呢個直男，佢係兩隻截咗你做一隻啫。我而家就係有間屋，我就有分錢。你作為一個女人，累到個仔咁樣，仲有心情去勾三搭四，屌你啦！咩？你有冇搞錯？你話俾我知有冇搞錯你？你仲有心情嘅？嚇？人哋啊！
仲將你嘅死花黐翻嚟行翻你勒數間屋。嗱，你咁樣有時啲人要屎咧，佢要去屎，你冇可能唔俾人去屎趁地嘅。淋啦，你話俾你知啊。反正咧，你就保住，反正你就保，你就保住間但係屋，保佢不斷住個仔。生長噶嘛，佢而家8歲啫嘛。佢而家8歲，咁佢10零歲，多謝你一葉姐，多謝你你隻10零腳係你歲，送俾佢㗎，你害佢唔見㗎，你仲有意思？佢依家好多時候佢裝假肢可咁以嘅。如果係截咗一隻，點解你係都要生2胎咧？咁有一個好好養咗佢咪算咯？點解你一定要堅持咧？如果你個仔唔係殘得好犀利，你點解堅持要2胎咧？咁你點解唔可以尊重下你老公咧？我而家仲後生㗎，係咪啊？咁我都係想生到一就陪住佢。咁佢而家都嗰隻腳都殘廢咗啊！我肯定要嘅，真係要多一個㗎。你講啫，你咁害佢你要啦。咪要咯，咁姐姐啊，反正你都你有冇諗要咗過你老咯。公點解特登做絕育先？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其實我想問下。如果唔係㗎，佢以後點算啊？係咪啊？咁佢隻腳都已經殘廢咗。可能你老公係想一心一意，一家人對呢個小朋友。唉，呢個直男忽你喺呢個直播間一句嘢都唔講，真係我真係好服佢，俾人恰到啊上咩咁樣。阿叔，你明我意思未？你明就得啦。我明白，明白我就問下得啦。你個仔係截咗一隻腳係咪？截咗一隻即係咪手腳？即係手係冇事嘅係咪？係啊，冇事嘅冇事嘅咁你我哋想問你冇錯，怪我佢係截到邊一橛？截係截到去嗰個膝頭哥定係截到去邊度啊？咁你話佢一直都對我咁冷戰，你話我直男你答我啦，知道我點我冇追啊，過嘅咧？姨冇追啊，你佢答我啦。下半截啫，就截咗個膝頭哥嗰度。哦，咁都其實都唔係好傷啫。大腿如果係咁嗰度啊樣嘅話，唔係啊，其實都好可憐噶啦，一都好可針憐㗎。好可憐噶啦，佢冇咗，佢就會喺膝頭嗰度。你話可唔可以練得冇隻腳啊，佢大佬？有假肢，其實都唔係好陰功。佢咩冇話假肢係假㗎？你知唔知啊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唔了解一個人咧，一個小朋友會即係點講咧？佢會有異樣嘅眼光，佢會睇到咧周圍嘅人同埋佢唔一樣，佢要夾硬去接受。佢踩落去佢嗰個假肢咧，佢係會痛嘅，會要承受一段日子。要習再加慣咯上。再加上我都唔好講唔理佢，係咪啊？我係佢親阿媽嚟㗎，我點會唔理佢嘅啫？你真地諗咁如果你理佢嘅，你就唔使去揾個第二個男人啦。講真你唔使啦講。話理唔理，你根本都唔需要講個理字，因為呢個理字咧，咁我都係人嚟㗎我真係令到我覺得好硬耳咯，攞錢翻嚟就得㗎啦。咁我一個正常女人嚟你理乜㗎，鬼啊佢一直都同我分房，同我冷戰係咪？仲咁啊，哥哥，你話俾我知點解要同佢冷戰啊？點解同佢分房？仲偷偷去做嗰啲絕緣手術添，佢又咪哥哥你講冇感受啊？我答你啊，阿小婉嗱，個問題我代個男人答，咁你邊有做埋佢心情啊？個仔截隻腳，講真啦，嗱，我答你啦，個仔而家截咗隻腳，仲有心情要搞嗰啲嘢，你係咪人嚟嘅？我都唔得，我做唔到。等到佢死啦，其實。係咪啊？哥哥你係咩心態嘅咧？你話佢話你唔去搞佢。火滾。咁因為當嗰場車禍，我都已經都好後悔啦，係咪？咁係你造成嘅，打麻雀造成個仔你我唔好㗎。受啊！如果你嗰種係係意外嚟㗎啦。你話我對你如果你係後悔嘅話，你就會一直陪住呢個仔，而唔嗰個係一語道破唔係金吉嚟㗎，我認得佢把聲㗎，金吉。邊個啊但你知唔知我一語道破，佢哋話嗰個一語道破係嗰隻金吉嚟，唔係嘅金吉好似隻鴨卜咁聲嘅，唔係佢咁聲嘅。知道啦，諗到我啦。係人嚟㗎，我都想有樣石㗎，想有個本㗎，係咪啊？仲想有個你想本佢趁地今日去咯有冇人阻住咁你係咪嫌棄你個仔啊？我問你一句啊。我點會嫌棄佢㗎？佢係咁你唔嫌棄佢嘅，你點解要你點解要為咗生多一個而同離開呢頭家咧？我開始冇話離開呢頭家，係因為佢一直都同我冷靜，佢一直都唔肯同我生，我先會喺出面問第二個男人㗎。咁呢個係藉口啊，定係乜嘢嚟啊？咁你有冇諗過點解個男人點樣一直都唔肯同你生先？係咯點解先，阿哥哥，點解你一直都唔肯同佢生啊？你話個原因俾佢知，你哋唔好出聲，哥哥，你喺邊度啊？阿直男哥，因為係咁嘅，小燕姐姐，因為每一次我望到個仔個假肢嘅時候，我就痛到瞓唔着，就諗起當時車禍嘅情景，我就同佢親近唔落去啦。我偷偷做呢個絕人手術咧，係因為我諗住你一世咧就撫養呢個仔快高長大就算噶啦，就係咁嘅。係啊，我都話呢啲唔係藉口嚟嘅，都唔知道我作為一個女人要幾難受啊，係咪啊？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你聽唔聽到佢心態啊？其實聽到我其實聽到咧，佢呢個執花木有咪咯？有咁樣死咁咪咯？我唔會唔生㗎，係咪？咁我都想生到一個陪住呢個仔啊！咁我哋以後點算啊？係咪？
佢都話唔需要啦。阿哥哥應該有兄弟姊妹吧？有啊，租俾自己啲兄弟姊妹，租咗佢出去30-40年。你話你自己而家有幾過分啦？仲都佢講乜都會佢攞唔到錢走嘅，話俾你知啊！你揾打法律官司啦，程走，法話俾你聽，律程序，佢都攞唔到呢錢走。啲案肯定要打官司嘅。係啊，有因為攞唔到錢走嘅佢。講係講唔通嘅。咁啊，法官你到時點樣判嘅話就點樣判咯。因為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仔係殘疾嘅。如果呢間屋咧就邊個即係邊個湊住個仔，邊個養個仔就歸邊個，就係咁樣。一般係咁樣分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係啊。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就要先會諗住辦法，諗做提前做好晒嗰啲財產嗰啲嘢先。你咪慢慢打咯。我租咗佢出去，你咪打咯。小燕姐姐，我而家真係想同佢離婚啊！我而家真係想攞翻你唔嚟都唔得啦，你老公都唔會要你啦，大佬啊！佢老公可能會要佢嘅。哥哥，你個心態係點樣啊？哥哥，你話俾我知啊！你個心係點樣諗？哥哥仔嗱，我教呢個問題，唔係分唔可以咩？等佢生埋嗰個女先到嚟。阿生如輝，要佢嘅，因為咧佢仲有一個角色就係嗰個小朋友嘅媽。如果係咩咧？呢個男嘅都仲會忍佢嘅。阿直男哥，你講講啊！你個心態係點樣？你心聲係點樣？不如你講講啊！你而家我其實咧，我哋咁諗嘅，啊，點諗啊？係咁嘅，因為嘅話，我就諗住佢依家係咪翻轉頭，我都諗住算噶啦。嗱，係咪啊？唉，你阿 K 咧，哥哥就屎啦！你點解仲有得搞？你個老母仲喺度嘅咩？叫佢阿 K，你聽我講，因為咧佢仲有一個角色係佢係小朋友嘅媽媽。呢個角色都好，換轉任何一個男人都唔得。其實個哥哥一直都想一家團聚嘅，冇錯。最理想就你認為一個佢掹喵尾喺度，同佢咧，佢調轉頭呢送人走，話俾你啊，想攞錢走。你認為一個女人即係搞到自己個仔咁樣，然之後佢都仲可以？即係話又因為咁樣，然之後佢出去同第二個人，然之後佢生一個仔嘅話，呢啲咁嘅女人，你攞翻嚟你做乜嘢？你講我知。第日佢諗辦法會捉晒你嗰啲財產，就係咁簡單。係咁諗。了解啦咁，佢呢個死人死埋仲有難到鬼啲人嚟嘅。哥，孫姐姐。你係點樣諗嘅？你係點樣諗嘅？喂，你邊度人嚟㗎？我聽你啲口音，你好似有啲似汕頭嗰邊人嚟㗎，係咪啊？挨住嗰邊人應該有啲尾音。我唔想講，你唔好問呢個，我唔想講。啊，咁你講，哥哥我尊重你。哪怕我劣一世啊，我都唔會儲翻呢個女人啦。唔係呢個問題，因為佢仲有個小朋友，佢你個心態係有點樣？小朋友自己帶。乜你以為你套住佢個心走去照顧個仔啊？呢個咁嘅女人，你諗都唔使諗啊，好唔好？你點諗啊？你就淨係在乎你呢個仔，咁邊個在乎我啫？吓，邊個在乎我以後點樣生活啊？你抵死咯！你害個仔嘅咯！你打埋咗害個仔，害個仔有分別今日咯。係咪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嗱，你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，你點樣生活係咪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係一個成年人，首先你要自己養活自己，跟住你仲要養活你個仔，你點樣生活？你唔係喺你嘅前夫嗰度摳一嚿錢出去，然之後養你現任嘅老公。俾你嘅老公攞嗰嚿錢去賭啊，去溝女啊！俾你依家嗰個大緊肚嗰個種嗰個老豆，你唔係攞啲錢翻去俾佢嫖俾佢賭嘅。你點樣生活啊？你嘅成年人，你話俾人哋聽你點樣生活啊？你啲手腳係斷嘅咩？你唔覺得你講出嚟嗰啲説話好似弱智咁樣嘅咩？阿姨咩弱智啫？咁我湊成今日。咁樣嘅局面都係佢逼我㗎。強調咗一樣嘢，你唔單止要養活你自己，你仲要養活你個仔同埋養埋你父母。邊個叫你成年？一係冇成年咯，你做弱智咪幾好咯？低低地咧，同嗰啲咩啊？嗰啲嗰個叫咩？邊牧係啊？邊牧咧最高個智商6歲，其實你都係差唔多嘅啫，同我狗嘅智商差唔多嘅啫。你以為你執包袱走個仔唔使出錢養啊？你諗都唔使諗啊，好唔好？佢諗住翻把老友走就得噶啦嘛！一直都話嗰個男朋友呃我，咁佢話佢呃我，佢俾啲希望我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咧，你俾咗咩我啫？除咗俾我嗰啲絕望，你嗰啲希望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嗰啲希望係無底深淵嚟嘅希望。
咁個仔出事，我想問下你，你今年幾歐啫？係咪啊？你起碼都有30幾歲啦，係嘛？你唔至於蠢到咁樣，有人攞佢叫你攞幾廿萬去嫁俾佢啊！你依家你仲未明咩？你1分錢禮金攞翻嚟，如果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好多人二婚，即係年前有一個係廣西嘅二婚，佢嗰個外母啊計埋咧要幾多38萬嘅禮金，仲要俾屋企嚟屋68萬啊，二婚啊！攞二分啊，嗰個禮金夾埋啊！佢未呃我啊！佢係驚我食虧啊！即係驚我食嗰啲啊！驚你蝕底係咪？蝕底係啊！嗱，我同你講嘅，你點蝕底咧？呢個仔都係你嘅。直男哥，你以後會唔會結婚先啊？如果你同呢個老婆離咗婚，我覺得佢唔會噶啦。吓？唔諗住噶啦，諗住撫養一心一意撫養個細路哥就算噶啦。係咯，佢絕育係俾佢結婚先啦，趙宇諗一諗。絕育都可以結婚嘅，大佬啊！我切咗條書。唔係啊，你睇佢咁嘅死人樣，佢唔會結噶啦。小圓，你信我咯。其實唔結嘅啦，唔結咁講啊。我本來就想俾多次機會你㗎，即係只要你肯接受我肚裏邊嗰個 B，我都話我係重新開始俾你一個個嚟講啊。呢個而家佢話喎，嗱阿直男嗱，佢依家叫你接受佢肚入邊嘅 B，佢就同你喺埋一齊喎，你仲制唔制啊？佢一直都唔肯啊，都唔同意啊。你點樣諗啊？直男，你要埋佢個肚入邊個 BB，你制唔制啊？冇可能㗎，只要佢肯落咗佢，我哋就。屌你以為咁簡單啊？趙宇，你當住喺佢嗰邊嗰個又嚟啦。係啊，你講我你個老公話，你講嘅嘢啫嘛。生咗出嚟仲多嘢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呢個 B 都3個幾月啦，都成咗形噶啦。你嗌我落咗佢，佢咧而家都係一條命嚟㗎。你咁樣嗱，我俾你個建議啦。嗱，如果你嗰個渣男唔養咧，你就咁樣，你出去租屋，自己去打工養大佢。嗱，哥哥，我講你知啊，哪怕你呢個老婆翻嚟都好，佢係緩兵之計，佢一定係會作你間屋，作你啲錢，你信唔信？冇錯，係啊，我信你哋講。即係我聽到咧，全世界仲有一個問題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有一個問題啊，豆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多咁上下人哋嚟攞個仔走嘅，個仔我嘅喎，你同我講得過啊？你同我享住個仔啫嘛，我冇叫你所以你依家你呢個老婆嘅話咧，哪怕佢翻嚟，你都唔好要。冇用啊！你都係避開嘅啦。唔係啊，冇可能嘅，佢會要嘅，你信我啦。阿哥哥，你聽我講，你翻嚟，佢翻嚟都好，你嘅錢你自己捉住，你嘅屋你自己捉住。咁你間屋咧，如果你住嘅嗰間空咗出嚟嘅，咁個仔要生活嘅，你為佢儲筆錢啦，出租咗佢，好似佢話齋。番薯梗係行長租，行啦，帶埋翻嚟佢就係。你話佢嗌我同佢斷，翻頭同你過，你覺得有咩可能啫？咁你話有冇可能啊？咁呢個男人擺明呃你噶咯，咁你年年上嚟把撚咩？老實講啦，佢就係呃你嘅呢個男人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呢度直播間呢1萬人，然之後咧，嗱，如果人哋話咧係呃你嘅打個1，唔係呃你嘅打個2。嗱，阿姐姐你睇清楚，你睜大你隻牛眼啊！睇啦，阿姐姐，你睜大隻牛眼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覺得呢個男人唔係呃你嘅，你咁樣啊，你叫呢個男人上埋嚟，等我聽聽佢把聲音，到底係乜嘢何方神聖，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人令到你同佢神魂顛倒、珠胎暗結？嗱，你到底佢有幾撚好？睇下啦，全公屏都話你係呃你嘅睇下啦，睜大你嘅狗眼睇下啦。你哋就係想挑撥離間啊？唔係挑撥離間啊！而家你係戀愛腦啊，燉閪！1萬人咧都係眼盲噶啦，就係你係人間清醒啦。哦，咁你 cut 咗落去。佢係鬼迷心竅啊，正死閪嚟噶，唔係燉閪啊！你有啲素質啊？呢個下邊嗰個啊？我都係人類嘅咋，係咪啊？你倒數第1咪，你又講下。1月你有啲素質啊？佢唔講粗口嘅呢個。講咁少喎。其實咧，呢個女士咧，其實佢係條命注定咗，佢係冇咁嘅福氣，有咁嘅老公。咁仲有咧，其實佢話佢點樣對個仔好咧？如果佢對個仔好，佢係唔應該走，佢應該好似佢老公咁樣去對個仔就係好。但係佢依家係佢唔止個人要走，唔照顧個仔，佢仲要將個仔嘅資源都要攞走埋。姐姐，我想你自己問下你自己啦，你咁樣係咪對個仔好啊？
咁其實係唔係嘅？你要生一個，你話多謝你。你話要照顧個仔，講真心啊！如果呢個丈夫係接受你帶住個仔翻嚟嘅，我真係擔心你會刻薄自己個仔啊！你唔係一個好人嚟嘅，肯定唔會啦。嗰個仔係我親生嘅仔嚟㗎，我點會對佢唔好嘅啫？你而家對佢好咩？你覺得你自己諗下？肯定對佢好啦。咁你對佢好嘅，你就唔使遺棄佢啦。我都講咗咯，係因為一直我都想生到一個，係我老公一直都唔同意。然之後你叫佢點同意啊？我問你，你叫佢點同意啊？個仔而家咁樣，佢一直都走唔出嚟，你叫佢點同意啊？倒數第一咪？其實咧，我想首先問下呢個姐姐，你成日話你對你個仔好，你成日諗住生個第二個仔嚟去照顧你嘅第一個仔，係咪啊？咁你兩個唔同老豆嘅喎。你覺得佢會照顧咩？做咩啫？係咪？我自己都有生活環境所逼㗎。你生活環境所逼，你應該點咧？我覺得呢個垃圾都好難同佢傾嘅，要怨呢個超級垃圾。多謝感恩所有人。呢個都係借口嚟嘅咋，其實呢個係你借口，你不甘寂寞啫。呢個哥哥仔，哥哥，你走法律程序啦。我都講咗啦，我咁後生，我唔可能唔生多一個㗎。你可以一語道破。你生8個你做咩？你禁止謾罵，禁止謾罵水產，第二次啦水產。嚟，阿直男哥喺咪度啊？直男哥，講啊！嗱，我同你分析下件事啊！嗱，成件事咁樣嘅，你老婆就同你一個好開心嘅家庭生活緊，咁佢又去打麻雀，就帶咗你個仔出去，咁啊睇唔住，一個意外令到你個仔發生件咁嘅事咁不幸，咁好啦，你就好努力去照顧緊你個仔喎。照顧到直頭係諗住，我想一心一意去照顧個小朋友，做埋血肉手術，啱唔啱啊？就唔想個老婆再生多個去分心分神。而你老婆聽完你咁樣做呢，佢即刻就揾個第二個男人，仲要搞大埋個肚，跟住翻嚟同你講話要離婚，分你一半身家，然之後仲話攞埋呢嚿錢係同另外個契家佬一齊相生活，跟住再等自己個肚生埋出嚟，就佢有一個幸福美滿家庭。你就抽住個殘疾嘅小朋友，嗱，你自己諗清咗成件事，究竟你覺得你自己係咩位置先？你寫未先？你而家發生人又失手馬又失蹄嘅，邊度可以話實盡實美㗎啦？係咪？呢個女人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要自己諗清楚，究竟你原諒完呢個女人，佢再重新翻嚟你個屋企，佢仲會點樣對你個小朋友先？係咪咁一心一意先？哥哥，其實你在乎嘅係個仔嘅感受係咪啊？依家在乎嘅當然係細路哥考慮第一位啦，唔使講嘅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想留住呢個女人嘅目的就係為咗個小朋友？都唔完全係，因為畢竟係夫妻一場，然後咧我都唔想個仔依家受咗一次傷害，跟住再妻離子散，再受第二次傷害，我係咁樣諗嘅啫。其實你係善良嘅。我都好在乎呢個仔㗎。唔係單止你在乎，我都好在乎呢個仔㗎。姐姐你唔在乎啊，你唔好講呢啲嘢啦。而家就問你，你能唔能夠繼續咧？同呢個哥哥走落去嘅啫。繼續咧就繼續，唔繼續嘅咧你就走去同呢個爛泥喺埋一齊。你準備扶唔上壁啦。我同你講，你永遠咧都喺呢啲山卡拉嘅地方咧哭着走唔出嚟㗎啦。呢個哥哥你係咪查到佢係已婚嘅？係啊。咁你聽唔聽到？人哋查到佢係已婚嘅，佢係有老婆嘅，佢而家揾藉口嚟分手咋？揾藉口嚟分手咋？快活完揾藉口分手咋？傻女！佢就係想拆散我哋㗎。我唔係想拆散，我而家問你啦。咁你有咗 BB， 佢有冇俾個生活費你啊？咁肯定有啦。俾幾多你啊？嚇？2000蚊咯。2000蚊夠你使到啲乜嘢啊？佢個月俾定係咁多個月俾個2000蚊你啊？咁佢就話以後仲會俾㗎，基數咁多唔好提㗎啦，係咪？我而家問你啊，佢係咪日日俾個月俾啊？有時候俾。咁咪死啦！咁你到時候你行到過去帶住個肚，咁佢有時候俾你，咁你到時候冇嘢做，你點算啊？我問你啦。咁肚裏邊嗰個係個仔㗎，咁佢唔應該唔會唔理㗎。我同你講，佢呃你嘅。哥哥咁啦，我頭先講嗰啲嘢，你中意聽你就聽，唔聽啊算數啦，我落咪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咁要點咧？咁反正我已經個肚都已經大咗啦。
你話點算咋？都唔可能打到嗰個 B 係咪？而家都成咗型啦。依家係咁嘅，只要你肯落咗個 B B 咧，同個男嘅天得一乾二淨咧，都可以嘗試下。等個細路哥陪住個細路哥一齊快高長大。但你要走咧，我都唔難你。但間屋咧，我冇可能會賣嘅。嗰個係仔嘅命啊！我會俾3萬蚊補償費俾你，多我就攞唔到出嚟，因為剩下啲錢我要為個仔睇病、養大佢、生活費，處處都要錢嘅。你哋覺得係咪真係佢真係呃我㗎？小燕姐姐，我真係好擔心啊！我都話俾你知啦。咁平時你老公俾幾多錢你啊？你自己話啦，哥哥，你平時有冇俾生活費你個老婆啊？冇俾生活費嘅佢。平時啲家用咧都係喺佢手上嘅揸住㗎。我平時咧就係自己留翻少少錢，買下水啊，買包煙嘅啫，其他都冇㗎啦。我真係唔明白你咯。一個男人可以放晒啲錢喺你身上嘅。仲有一個男人佢可以偶爾俾2000蚊你嘅，你話俾我知你揀邊個啊？你哋話俾我知，好唔好？阿哥哥佢出軌得一次，佢就會有。但係佢可以俾到嗰啲情緒價值我啊！唔好爆粗啊！唔好爆粗，情緒價值值幾錢啊？一個姐姐你幾多歲啊？係咪問我啊？係啊係啊，我32歲。32歲咁大個人活得都唔通透嘅，男人點樣係愛你睇得出㗎？男人愛你，佢會俾呢啲你㗎。邊會即係同你下下講錢嘅？真係我忍住唔爆粗啊！真係唔好爆啊！好男人啊！真係你未見過好男人就同你講。我都講過咯，我話我都係人嚟㗎，我都想有人錫㗎。咁你哋唔想有人錫嘅咩？係咪？咁你話而家點算好啫？我同你講啊，呢咁嘅男人冇可能會錫你嘅。最錫你嗰個啊，就係而家上邊唔知1米定2米嗰個。係你做錯呢咁嘅事，你老公啊仲可以接受到你啊？係你老公幾愛你，同你講，係你搞到你個仔啊而家係咁樣啊！你老公仲唔怪你？係你老公幾撚大量？咁我肚裏邊嗰個 B 唔打得唔得啊？我真係唔想啊！佢而家真係一條命嚟㗎。我同你講啊，你係一個好人嘅話咧，你就一心一意同你老公一齊夾手夾腳照顧你個仔，養大成人。同你講，而家科學咁先進嘅情況下咧，個隻腳啊！即係隻腳啊！即係以後可能會有啲咩更加先進嘅假肢接落去啊，同正常人冇咩區別嘅咋。你俾心機培養佢啦，佢而家係冇佢，你唔好咁樣嫌棄佢啊！其實都好陰功噶啦，佢要承受好多痛苦噶，佢折咗佢都會痛嗰啲骨，我同你講。同埋咧，佢即係其他小朋友，即係佢作為一個小朋友，佢心理承受嘅壓力好大嘅，即係有異樣嘅眼光咧，各方面嘅嘢。咁你自己睇睇啦，你自己睇睇，我問你啦，你自己睇睇，人人都可以跑步，佢唔可以，佢唔夠膽着短褲，好撚自私啊你！唔夠膽嘅，遲啲大啲，我同你講，佢而家咁樣咋。我講句啊，唔好意思啦，姐姐，哥哥啊，你留意住個小朋友咧。但係我肚裏邊都係一條生命嚟㗎，喺度邊喺度邊。你唔好講你個肚個生命先，我同哥哥講句先。哥哥啊，哥哥喺咪度？你留意住個小朋友一樣嘢，佢而家冇咗隻腳咧。佢會成日都會覺得嗰個位話會痛啊，或者感覺以前咧有隻腳喺度，或者佢架車再撞多次，佢嗰個感覺會痛嘅。你唔使擔心啊，佢嗰啲係類似一啲創傷後遺症嗰啲嘢嚟㗎。你要留意佢呢樣嘢，因為佢未必面對到自己冇一隻腳㗎，佢太細個啦。係啊，明唔明啊？因為佢成日佢會覺得佢以為自己隻腳仲喺度，但係覺得隻腳痛啊，或者覺得嗰度痕啊，但係其實佢拗落去係一個空氣咁樣，你唔好介意佢，唔好笑佢喎，記得。因為有時佢未慣㗎。係啊，依家因為依家都仲睇緊心理醫生㗎。係啊，你要好留意佢呢個心理㗎。同埋第時咧，好脆弱。同埋第時咧，佢如果裝咗義肢之後咧，佢有陣時又會覺得隻腳可能會痕啊，或者話隻腳好似有啲嘢拍佢啊，你都唔好話俾佢太過緊張咯，因為其實佢係完全唔慣自己冇一隻腳㗎會，所以呢樣嘢你要留意多啲呢個位置咯。我知道啦，係啦。我真係唔知點解你啲咁嘅女人可以有個咁好嘅老公，同你講啊！用個腦諗下啦，如果你個肚入面個出咗世，更加冇愛啊！同你講。係啊，我好難受，而家嘅佢咁樣。咁你個 B B 出咗世之後咧，你以後條路更加難行，係咁啦。
哦，落咪啦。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？咁小燕姐，你話我而家點算好啫？翻去回歸家庭好唔好啊？但係你要嗌我落咗呢個邊，我真係忍唔得啊，忍受唔到啊！咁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嘅仔啊？你忍受唔到，你知唔知道咧？你個仔係因為你而導致咁樣嘅，你唔應該用餘生去對佢好咩？我真係唔想咁樣啊！唔想你都要做噶。咁你話你愛你個仔，其實你個仔唔需要人哋去照顧你，係需要你哋俾佢足夠嘅父愛同埋母愛。然之後，佢以後會有出息，佢以後一樣可以撐喺呢片天嘅。佢而家佢幸運嘅係唔係碾壓佢下半嘅身軀，佢而家其他啲都係正常嘅。你應該要幸運啊，你應該要感恩啊，你花多啲時間去培育佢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知道啦，小人姐姐，我知道啦。但係我真係你忍唔住都好，我希望你做一個人，做一個媽媽，真係你嘅。你再睇多次個屏幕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覺得咧呢個男人喺出邊嗰個男人係咪佢？係嘅，打個1。有咩理由佢唔帶你翻屋企啊？有乜嘢理由佢叫你問你老公攞咗你個仔啲人血饅頭俾咗你啊？你個仔而家咁凄涼，你睇清楚。係啊，我知道。嗱，姐姐，我又咁講啊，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啊，如果係好人啊，見到個咁樣嘅小朋友啊，點會第一時間諗為一個負累，驚你蝕底嘅大佬？佢有冇關心過呢個小朋友半句啊？喂，畢竟都你個仔嚟嘅喎，有冇關心過先？我知道錯啦，小燕姐姐。咁我老公仲唔喺度啊？你原諒我得唔得啊？直男哥，係啊，咁樣啦，我先返屋企咯。老公，你係咪真係可以原諒我啊？哥哥，你講。我知道錯啦。翻屋企啦，翻屋企大家聽個商量點處理咯。如果唔好喊啊，封我號噶，哥哥你都唔好因我封我號噶噃。唔好意思啊，小燕姐姐。係啊。嗱，如果你願意嘅，你亦都接納佢嘅，我希望你哋一家人都可以幸福嘅。好唔好？好。我送首歌俾你哋聽聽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多謝你，小燕姐姐。唔使多謝我，多謝直播間嗰啲人啦。其實你睇下啲公平。多謝大家。係。不如送首歌俾你啊！你哋想聽咩歌啊？其實阿哥哥你想聽咩歌？你 cut 我落去啦，新年好啦。新年好，你係咪金吉嚟嘅？其實。我唔係啊，我唔係金吉，我知金吉係邊個。哦，你哋把聲啲人以為你係嗰隻金吉嚟啊？係啊，我同金吉哥係有啲似噶。咩啊？有一次連咪係我同金吉都喺度噶。我真係唔知啊，真係唔知。送首歌俾你啊！好啊。你哋想聽咩歌啊？先咯，小燕姐姐，唔該晒你啊！你快啲翻屋企同你老公商量下點樣去講。我哋翻屋企。好。好。拜拜。多謝你，小燕姐姐。唔使嚇。